嗱，跟住去到第21條題目㗎啦。呢條題目咧就顯示咗兩個嘅 country 佢哋嘅 per capita 嘅 GDP， 一個係揾一皮，一個揾皮二。人口咁啊，佢就一個係20個 million， 一個就10個 million。各位嗱，呢個係人均啊，人均遇上人口兩嚿嘢乘埋，你就直頭知道佢個 GDP 嘅大數㗎咯喎。咁如果係嘅話，我呢度就計多一格出嚟啦，計多一格出嚟啦。譬如呢一格就叫做GDP 嚟嘅，呢度就叫做 GDP。1萬乘2000萬，咁啊即係2000億咯，2000億。12000乘1000萬，咁呢個叫做1200億，1200億。O 唔 OK？咁啊，如果你明得到嘅話咧，咁我就繼續噶咯喎。有個堅尼係數，堅尼係數越大越不均，咁我呢度係越不均，咁啊 OK 啦。咁啊，佢係問你留下邊個結論嘅？做我睇啦。第一個 GDP A 係冚贏阿 B 嘅 ，A 2000億 ，B 1200億，冚贏 correct， 答案係 A。B income distribution A 係 more even 嘅 ，A 係更加不均嘅。總之數字越大越不均，咁所以個答案 B 係錯。C general living standard of low income group in country A 係高過 country B。嗱，咪意思啊？你而家講到 general living standard 咧，講叫做生活質素咧，或者個生活水平咧，已經無法比較。首先揾得多唔代表好咗，堅尼係數究竟高與低，亦都未必同佢有一個正面嘅效果。你而家就聲稱A 係好係咪 A 係咪 A 好啲你話？你話 A 好啲啊嘛？如果我話俾你聽 A 嗰度有嚴重嘅污染咧，你乜嘢都唔使講。佢就算揾得多揾得少，平均全部都唔重要啦。因為如果有嚴重嘅污染，佢都可以係差咗。咁所以呢個就錯。呢個就係話冚唪唥都啱，你已經香嗰兩個，更加唔會冚唪唥都啱。答案就係 A apple。